話說早排我喺 K6買到呢間自助餐嘅1送1優惠，今日就過嚟試下。講明先，今餐係全自費非廣告。咁佢買1送1之後呢，平均一個係400幾蚊啫。咁呢個價已經係連埋佢加嘅服務費㗎啦。喺朗豪坊上到4樓，跟住然後中間條天橋行過嚟就到㗎啦。呢度就係 The Place 旺角康德斯酒店自助餐。咁我今日係食夜晚時段，可以由6點半食到10點。開始之前記得訂閱讚好，唔記得開埋個鐘仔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片啦！一入去門口嘅左手邊就見到可口可樂嘅特色牆俾大家打卡。右手邊就係可口可樂自拍相機，入場嘅時候職員會俾一張兌換券你，憑券就可以免費影一次相，影完佢會即時打印2張相俾你拎走，記得唔好錯過啦！最近門口嘅就係甜品區，有開心果忌廉泡芙、日式抹茶焦糖布甸、士多啤梨乳酪慕斯、芒果杏仁布甸、可樂雲呢拿蛋糕卷、生薑可樂杏仁撻、伯爵茶芝士蛋糕、開心果杜拜朱古力慕斯、桂花杞子糕，跟住又有個西柚威風蛋糕、Tiramisu。日式抹茶拿破崙、芒果班戟、葡撻同埋2款朱古力撻。仲有香芋麻薯焦糖燉蛋泡芙，跟住仲有呢一個芝麻湯圓雞蛋仔，好想食啊！自製台式鮮草凍、曲奇餅同埋馬卡龍，仲有唔同口味嘅魔法牌雪糕。雪糕後邊嘅 corner 位有唔同款式嘅新鮮水果，種類唔算好多。嘢飲方面有咖啡機、熱茶。如果你係朗廷卓日會員嘅話呢，仲可以任飲蘋果汁、橙汁、汽水、紅白酒同埋生啤。登記成為會員係免費㗎，唔需要任何年費。今晚海鮮區有紐西蘭青口、凍蝦、北海道毛蟹，呢個有啲期待啊！跟住仲有龍蝦、俄羅斯蟹腳、嘅雪場蟹，都係醬汁嘅地方。咁另外呢個就係生蠔，咁我而家未睇出嚟。呢度嘅生蠔每人最多可以一次過攞6隻，完全係生蠔人士嘅福音啊！花菇扒菜苗、可樂蘿蔔炆牛腩、炒蜆、蒜蓉粉絲蒸扇貝、白灼蝦。跟住隔離仲有喇沙湯麵、粵式牛肉粉。今日嘅中湯係椰子花膠菜蛋雞湯。黑松蘿蔔餅。
八爪煮青口，可樂牛油汁三文魚柳，炸豬扒，跟住仲有羊架同埋燒肉眼牛肉，仲有焗蒜頭。可樂蜂蜜雞翼、和牛粒、炸蠔，呢邊有煎鵝肝、羊肉串、虎蝦、韓式五花肉同埋燒脆肉瓜。1到6點半就有得攞生蠔啦，勁正啊！嚟到壽司區，有自製冷烏冬同埋蕎麥麵，刺身有三文魚、吞拿魚、北寄貝、甜蝦、墨魚、帶子同埋唔同款式嘅壽司。另外仲有海膽塔塔同埋 A4 和牛塔塔。除咗塔塔要排隊之外，其他全部都係任拎㗎。鍾意食沙律菜嘅朋友一定唔可以錯過佢哋嘅沙律區啊！全部都係用本地農場新鮮沙律菜，20幾款任你揀。泰式海鮮沙律、薯仔沙律、青辣椒乾醬、煙三文魚、水牛芝士、青瓜凍湯、鵝肝慕士塔、哈密瓜凍湯、番茄凍湯、30個月、20個月同埋意大利嘅帕瑪ham。芝士拼盤，左手邊仲有松露蘑菇湯同埋現場即製嘅忌廉龍蝦意大利飯。每張台嘅台面都有2個桶，一個係廚餘桶，另一個係蠔殼回收。呢間酒店會回收生蠔殼，推動可持續發展。好順利就攞咗生蠔、龍蝦、蟹腳同埋北海道毛蟹。生蠔爽口，唔太鹹，帶少少甘薯味。龍蝦肉爽口，有膏同冇膏嘅都有。毛蟹就好失望啦，完全冇甜味啦，肉質亦都麻麻。我會覺得蟹腳仲好食過佢。呢碟係海膽塔塔同埋 A4 和牛塔塔。每一次呢，一個人限攞4件，咁我就要咗2件海膽同埋2件和牛。
生黃牛食唔出有牛味，我會覺得煮熟咗啲黃牛嚟食應該會更加好食。手嘅咁，飯好少啊，非常之好，我覺得。海膽呢個有驚喜啊！啲海膽好甜啦，咁同埋我鍾意佢係好少飯，啱晒我呢啲易飽嘅人。呢個真係好食，忍唔住我又攞多啲。好鍾意佢嘅蘑菇湯，可以飲到粒粒嘅蘑菇碎。呢個真係必食，忌廉龍蝦意大利飯。佢好香龍蝦味之餘呢，又可以食到啲龍蝦肉。仲要個份量，其實佢唔算話會畀好多你，咁唔驚話食佢之後就會飽晒，食唔到其他嘢。3款 Parma Ham 我都攞咗嚟試，30個月嗰隻個味係最濃嘅，同埋呢，佢好貼心，就係整咗啲好細粒嘅哈密瓜波波，咁就係放喺啲火腿附近，方便你哋可以夾埋一齊食。另外仲試咗呢個哈密瓜凍湯，又鹹又甜咁樣。本來我仲想試埋個椰子花膠雞湯同埋蒜蓉蒸扇貝嘅。不過真係要留 quota 食甜品，所以都係放棄咗啦。呢個就係香芋麻薯焦糖燉蛋泡芙啦，淨係睇已經覺得好吸引啦。佢下面嗰個芋蓉係凍㗎。夾埋佢面頭燒脆咗嗰個焦糖呢，有少少微溫，食落去係啱啱好。咁但係就略嫌裏邊嘅餡唔係好夠多。芒果班戟正常發揮，但係都係勁少餡。呢個芝麻湯圓雞蛋仔本身都有啲期待嘅，咁但係佢啲餡分佈好唔平均之餘呢，仲要個雞蛋仔唔係脆嘅，就真係有少少失望。兩款朱古力撻都幾好食。個餡都幾滑，但係呢個話68% 嘅朱古力呢，就唔係好食到佢係咁濃味啦。攞咗呢個可樂造型嘅蛋糕卷，造型幾得意，味道就正常發揮。最後食埋呢個伯爵茶嘅芝士 mousse， 以400幾蚊一個人嘅價錢嚟講，我覺得呢間自助餐嘅性價比呢，絕對係高嘅。咁食物方面啦，我自己個人覺得海鮮、熱葷、甜品呢，都有佢出色嘅地方。review 嘅速度好快，
除咗生蠔同埋塔塔卷有段時間要排隊之外呢，其他食物基本上行埋去就有得攞㗎喇。咁另外環境方面啦，咁去過啲座位都舒適嘅。咁雖然即係台同台之間就唔算好闊落，咁但係呢度勝在呢，佢樓底夠高，咁就冇壓迫感。服務嗰方面呢，值得一讚嘅就係嗰度嘅職員啦，佢哋帶位嘅安排好流暢嘅。咁另外佢哋收碟嘅速度亦都好快。總括嚟講呢，係一間我會再返轉頭嘅自助餐。歡迎大家留言俾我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